大家好，我係阿 J。今期呢，我哋嘅鏡頭就嚟到呢個廣州嘅北京路哈。北京路呢，就係廣州比較出名嘅一個景點啦。咁我依家睇到嘅呢，就係太平館西餐廳，都有成百幾年歷史嘅呢間嘢。旁邊係皇上皇哈。咁北京路步行街呢，就可以話分為3段啦哈。呢個呢，我哋就喺靠北嘅路段，就係呢個中山五路到呢個廣惠路財廳嗰度完。呢一段就相對係比較靜少少嘅，就大商場就稍微就少啲，就係得一棟新大新喺度，睇到啲學生跑。依家啲小學生呢，好多都即係大家互相溝通嗰陣時咧，行過路過，見到佢哋放學呢，都係講普通話，互相之間同老豆老母呢，或者同阿爺阿嫲呢，就會係講啲唔係咁流利嘅廣州話咁溝通啦。呢個已經係成為一個比較普遍嘅現象。咁啊，作為廣州人嚟講，我覺得呢件事係比較可惜啦。個有幾千萬人講嘅語言，又有啲青黃不接嗰個地步。人呢就話呢啲細路仔叫本地撈，即係淨係講普通話啦，互相之間咁樣就講啲唔鹹唔淡嘅廣州話。個語言環境就係普通話為主嘅，睇到有啲臨時檔口啊。咁鏡頭嘅最前邊呢，白色嗰個頂嗰個呢，就係財廳啦，呢個就係財廳啦，係一種仿西式嘅一種典嘅風格嚟嘅，咪已經列入咗呢個廣東省文物保護單位噶啦，風格係好有呢個嶺南嘅，結合咗呢個嶺南嘅特色嘅。呢邊望過去就係廣惠路方向啦，咁呢度都有啲騎樓仔啊。呢一段呢就比較係安靜少少，咁而且呢一日呢唔係 weekend 啦，weekend會係多人好多嘅，咁大部分都係遊客啦，咁你耳仔聽到嘅都係講普通話嘅，咁包括我啦，咁可以都定義為遊客啦，喺依家嚟講，個財廳啊真係令到人忍唔住又影多佢幾張相咁樣。嗰個年代有啲咁嘅建築，真係幾有氣派其實。喂，依邊就係以前嘅兒童公園吓，依家呢就挖咗嗰啲南越王國嗰啲遺跡啊。所以依家就做咗博物館嘅，依家都呢個北京路呢，呢個商圈呢係好多呢個南越國嗰啲遺跡，所以呢，新老結合就打造咗一個係算係一個廣州嘅一個名片啦。像外地人嚟旅遊呢，都會喺北京路影翻幾張相。今日係比較適合出嚟行下街，咁人就唔多，而且天氣都算唔錯啊，冇落雨冇成，都係有少少多雲陰天啊，但係未有雨落嚇。北京路都算係一個奇蹟嚟㗎啦，諗下即係2000幾年嚟，廣州嘅一個城市中軸線依然都係保存喺呢個地方。每年嘅國慶黃金週呢，都有成200幾萬人係嚟到呢度參觀旅遊嘅，由觀光啊、購物啊，就如果係 window shopping 嘅人呢，就盡量唔好喺星期六日過嚟啊，因為真係好 Q 多人。一段嘅步行街呢，相對嗰個商業氣氛就冇咁濃烈，只要休閒漫步咁嘅感覺喺度。鏡頭右上方嗰個呢，就係新大新啦，咁少少嗰個就係廣百。條路呢，你睇嗰個地面呢係好靚。但係咧，真係有好多納稅人嘅錢去鋪成。每次翻嚟廣州呢，嗰啲路呢都係掘完之後爛完又整，整完又爛，跟住又整，因為永遠都係唔會整得好嘅，好難得咁啊！依家見到北京路都整得係，即係呢啲路呢，就係似樣少少，個門面嘅功夫都係要做足啊！其實北京路咧，大家都好熟噶啦，我都唔需要點樣介紹，同大家傾下閒偈啊，仲好啦，係咪？一段呢，算係即係為數不多係叫做保留落嚟嘅一啲騎樓啊。有嘅呢，就係比較原汁原味嘅呢，就係中山六路嗰度啦。咁嗰度舊好多，咁呢啲呢，睇落就舒服啲。但係呢，如果講到原汁原味呢，我覺得中山六路嗰度係會好好多咯。山六路嗰度仲係好多嗰啲人嗰啲小鋪頭啊，咁啊有嗰啲人間煙火嗰啲氣息喺度，呢度咁樣嘅商業氣氛咁濃。
種商業嗰種氣息係比較重，呢度係。咁嗰度有啲係人間煙火咁嘅氣息。點都德啊，騎樓手信街都德呢，就喺就係一間茶樓嚟嘅。咁呢個騎樓手信街我冇入過去啊，咁我唔知佢裏邊係點樣。喺惠福路嗰間點都德呢，我都試過。咁實講啦，今次就去到廣州，即係翻到廣州呢，食嗰啲飲茶呢，真係冇幾間係可以打得嘅啫。呢多間係可以值得係回味，已經變晒啦，食唔翻以前嗰啲味。即係嗰啲手藝有啲失傳咗啦，同埋嗰啲依家啲成本貴啊，咁價錢呢，咁就真係好抵玩。即係廣州食嘢嗰啲價錢真係好抵玩。個料唔足嘅情況下，即係度就相對係會差咗噶啦，嗰種口感各方面。嗱，呢度成個氛圍係幾好嘅，因為依家廣州呢越大啦，以前好似我哋細個嗰陣時去一趟動物公園已經係好似出國咁遠，去烈士陵園又要坐車，好似揈咗好耐先到，好遠嘅啫嘛，係中山路啫嘛，3啫嘛。我哋喺惠福路嗰度搭車過去就覺得好似出國咁遠。以前嗰啲同學啊，原來嗰一代人都係獨生子女啦，我哋一代人。咁但係嗰啲同學啊、幫啊、啲親兄弟咁，同學就係你嘅街坊，街坊就係你嘅同學。見夜見，返學又見，放學又一齊玩，即係除咗係食飯瞓覺嗰幾個鐘唔見嘅話，其他時間都係一齊。而家嘅廣州係越嚟越大啦，去到天河、南沙、番禺、從化、增城、花都，我以上提到嗰啲地方，依家全部都係廣州人嚟嘅。嗰種人與人之間嗰種關係呢，就好似冇以前咁緊密。都係一個時代發展嘅一個趨勢嚟嘅。以前有一首廣州嘅 rap 咁，乜都要拆，恩寧路又要拆，連廣州話都要拆，下你都唔識啦。行喺北京路咁樣都變咗好多啦。依家而家鏡頭前面打橫嗰條路呢，東西走向嗰條呢，就中山路、中山五路嚇。咁過咗去嗰邊呢，都仲係北京路步行街，咁就係中段啦。咁中段就係中山路到呢個大南路嗰度。依家個步行街就範圍擴大咗啦。咁以前就去到大南路嗰度嘅啫，依家呢，就去到呢個太康路嗰度，由大南路再延伸到去呢個太康路都係步行街。啱啱影到個爛尾樓啊！咁嗰度就係大概係大馬站嗰個方向嚇，機會再同大家詳細講。咁好啦，今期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期再同大家繼續分享。拜拜。